臭臭，咩車啊？冇嘢啊！我以為你話普通雞蛋，我以為話普通雞蛋。呢個可能偏地，我見唔到茶牌係咩牌？係唔係隻普通隻隻？唔係啊！我唔係話嗰個雞啊。大師的背我給洗了。那我回家下。我表示48餐。你食咗幾多飯？我想叫。我打算就而家我十點半就。我條肥咩嚟？試試上車啊！咁可能直接上車，因為跟住咩啊？
佢係後文都冇長鏡 L 喺度。呢個位我記得之前我影過喎呢個。唔係啊，之前咧有個 friend 咧喺度影咧，俾人我是長鏡嚟，我長鏡諗嚟嘅，翻嚟。我仲未識用長鏡，我報咗考活動之後咧就可以喺學校揸長鏡。我想揸長鏡，識用。我冇識，你有個掣係撳啊嘛，你要撳半下先對焦到。我直情點撳我都唔知啊！佢呢個位置長鏡非常之好。因為你是暗高。小廚嚟嘅，與另一個一樣。冇正字。哈哈，咁又唔係。正字我哋呢啲着嗰個恤衫長咗咧，即刻肥咗好多，係咪？樣即刻肥咗好多。喂，你冇開房打攪喎。嚇？你唔記得有人打電話俾你？開咗啦，開咗打飛機。有人講咗。我開咗打飛機模式。喂，其實你識唔識？熄咗牌你影乜春啊？抵死啦！食雞髀。呢個。黎金寶可以做，黎金寶可以做。都明白，定係呢個啲因為讓二哥嚟啊。727嗰個607。啱啱今朝做完33波我影咗。係，我未影啊，影衝唔切啊。咁但係魚蛋頭，哇！冇魚蛋頭好想知啊，香人記啊，唔使俾錢啊，唔使。唔係啊，逐個細咁樣寫嘅。睇呢我樓下嗰個咯。係啊，我都做到，我啱啱趴低5巴士都做到啦。check 腳下赤出到我啱啱踩完啦，非常之痛。我覺得我應該會鳩血骨斷。咦？唔咩做？我見到邊個見到係巴迷嗰個 follow 啦。有可能你係識得辦。訂閱咗晨早個巴迷我都訂閱嘅。叫咩名啊 ？search 啊。YouTube 我冇啊，YouTube 我冇開人啊。我冇聽我聽得夠咗呢個巴咯。E6係咯 E6T 咯。好似係一哥我記得。AVB 拉四有冇嚟發到啊？衰啦，長鏡都好痛。你係咪有個人長嘅一部電啦？唔係啊，我想講啲人咧，因為由於頂閘嘅問題咧，啲人咧逼唔到就喺度鬧你呢度嗰啲人。係啊，佢俾人話 L 姐翻出嚟，真係逼住我。我喺花膠燒薯我唔係我。你花雞入邊嘅個小廚仔嚟講乜都我乜都唔識。我連已經擁有長鏡嘅手機頭。我覺得幾爽啊！識用。5年級已經有長鏡喺度書包，93買嘅。如果今日有其實咧，我哋
M 三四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好㗎，我又唔係住大深圳嘅，喂，25682。我影視又冇咧呢啲，唔係啊，你知唔知點解我有呢啲相咧？你知唔知點解？我有個影視咧。我呢個咪就好閃嘅。啊！呢啲大部分相都係剪紙開頭。哈哈。謝子安以前好中意影視。係啊！啊呢張佢影嘅。其實我之前個 iPhone 7咧都可以影得好多地質。就係呢張相。影視專業規定嘅嘢就咩？你影啊？有邊張相係你影嘅？我公司。夠鐘咯，你有一張票喎。冇啊！呢張我唔知影視啊。係啊，好見咯。我冇 post 因為咧有人鬧我13米嗰啲咧，我玻璃心 delete 咗個 post。唔係我俾人孭嗰啲 post 咧，我都 delete 晒。即係我縮衫。係呢個。係啊，涼啊。用 MLR 到啊對面。你嘅啦。1號。你 M34喎。你M34。我之前有錢得滯啊。我先入山，今日入山。啊，今日入山有咩特別啊？影史大師。邊個啊？哇！影史好少，見到好42。我哋講啦，我依家最羨慕嘅嘢就係咧，我依家最想做嘅嘢就係影 SP 先咯，從來未出過去影 SP。 SP 乜嘢啊？嗰啲睇得體育完散場路線。邊個影過 SP 啱啱講嘅？嗰張係正史。係啊，我好想影啊！影過啦，影過。夜晚出唔到街。我都係唔想影。有錢幾鬼啊！你兩個哇！我哋嘅 blue tag 非常之好啊，好彩！你真係哇！呢條友點揸車㗎你？係咪用佢條兜揸車㗎？我係記錄到佢啊！佢咁樣揸車，即刻 post。收啲啦，收晒音啦。佢真係呢度有嗰啲係咩牙都冇嗰啲講嘅貼嘅喺度。佢阿媽有架車咧，即係行入錯位。叫乜嘢啊？嗰啲就啱啱佢轉咁樣3年前嗰個位，跟住佢動車翻。即係扭錯位置，我影到又係。好香晒，耶！香晒，耶！好大好大。香晒，全部香，香唔到。哇！香晒耶！我真係開冇開重燈，我以為開冇，佢以為全開啊，全香啊！哇！成日頂閘玩完喎，我頂嚟小型動物園啊！好多人，我有人做。鄭志康好專業，魚蛋頭。最近你係聽話有北京市。俾人攞，你大聲嗌俾佢聽到啦。唔係佢講我幾個唔開心。呢個肥肥黨即係鄭志康。哇！衝啊，好突啊！好難喎，你夠錯。動物園啊！哇！你夠錯幾突啊？好啊！你特別。拉突啊！拉翻入嚟啊！我第一度拉突喎！哇！佢車邊嘅錯。小型動物園啊！鄭志康好專業。啲嘢到有咩用？特別咯，特別車。啊！因為特別啊！哇！呢隻。好大喎！喂，你個 friend 去咗長馬西啊？係啊，點啊？佢唔嚟，需要交通。呢交倉，有啲交倉。我以為佢加人嚟啊。呢倉係啊，你加路咩？加路啊！咧咧，個個都係。啱朝早3邊見到嗰度加埋。我驚咧加入俾人。我驚你加入俾人。仔。兩隻。係嗰個。係我死我。有啊，我哋就睇啦。擺個手啦。可以買邊個？可以買邊？買邊？
用你部手機睇有咩特別，我驚佢哋落車咧係因為有其他特別。我哋睇下個數。係啊，我知道。唔係我驚有特別啊嘛，我冇第二部手機啊嘛，安格。有個花咪有個報料群就得㗎啦。咁樣九巴又嗰個九巴人有新網開門啦。叫我咧就我都冇嘢，我收藏新時光。我對其他對 M3係冇興趣。哇，好特別啊！雖然呢個夠哇！啲夠衝 ，USB，好大好大好大！哇！呢個孔出去有靚嘢喎，呢個孔出去有喎。係啊。睇個腦孔。屌，你啱啱夠衝啦！哎呀，真係慘喎！我唔 care 有冇靚相嘅。我只想我只願意買一個大狗就算啦。咩模式嚟㗎？喂，係咪要刪到嗰啲啊？係啊。佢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功能嘅？有啊，個超廣角咧大啲咯。俾我 download 下喎。咩啊？我打。個廣告會廣過蘋果原廠嗰個。呢個。哦，係。呢個咧係廣過蘋果原生嗰個，好用嘅。佢係第一個 app，佢係我會攞呢個影翻。佢唔使錢嘅，唔使錢。我會攞呢個影。呢個錄片啊。呢個片。呢個有呢個係唔使錢嘅，但係有4K 60 FPS 咯，係比蘋果嗰個4K 60高咯。哇！好懷念啊！經過呢度，上次啲係咪 M34？唔使俾錢㗎。呢個係咪 M34啊？又唔夠，佢唔使俾錢。要 X 嘅咩？M34啊。M3 即係嗰啲 M34係 E 到 M 啊嘛。幾時會補習嗰個啊？差唔多到啦。最邊啊？6R 佬。做咩要 R 佬啊？咁6咩啊？冇中文就死啊！我需要 Google Translate 喎。嚇？我盡量需要 Google Translate。你幫我 set 到最好嘅波。但好佔內存。好佔內存。係啊。我256G咯。哇！唔夠啊！你依家仲佔幾多內存啊？你睇下。我可能以後都攞呢部機嚟，用呢部。有時候唔記得帶呢部機，我咪用呢部機嚟咯。夾咗佢度。一係到時清貨，我差唔多用滿晒256G。咁你唔好用呢個 app 啊，好佔內存。唔驚啦。一定半個鐘嘅片咧，可以用到15G。又唔係成日用手機。真係叫記得 B 啦，呢度行埋呢度搞單，懷念喎。你幫佢尾單啊？嚇！我唔會去尾單好嘢，我唔會玩好嘢。係喎，呢個大西球，你識唔識 SY4？麵包咯，仲邊個唔知啊？
醉咗佢咧，我之前就賠咗個 OMSI 俾佢咯，100，我得啦，佢入我 account 還。仲記唔記得嗰一次咧？B last day 嗰日哦，一隻月穿嗰度成大班咁嘅嘢。哇！呢度原來有長嘅位。我哋知唔知 CY 啊？我扯喎。你唔識啊？你唔知 CY 啊？ CY 咩嚟㗎？CY 即係啊，我一個 friend，咁應該唔識。葉家英咧？葉雞。葉家雲。咩雲啫？家雲都葉家輝咯。即係呢個咧好狂，我俾你睇佢啲靚相。呢個你睇下。後尾嚟㗎呢個帳號。唔係啊，雷霆安，好似係做興。葉家雲，我識佢啊，葉家雲。佢係一個唐氏綜合症嚟㗎嘛。係咩？應該係做差唔多到喂，你有喂你部機差唔多點？你個激我想講。喂，跳81喎。咩？跳81喎應該。誒係喎。跳81喎。咁車嘅呢個留低個牌影啊唔該。車長係咪跳81？唔係啊，食飯。拖拍。夾飯啊。放飯啊！哦，唔跳喎。